Hello，又係好戲成雙嘅 podcast 啦。今集我就揀咗卡通片去同大家講下嘅，因為而家都係暑假啦，咁就係卡通片嘅旺季。不過今日揀嘅卡通片呢，就唔係一啲細路仔嘅卡通片嚟嘅，係大人都啱睇嘅，基本上大人細路都係啱嘅。揀咗嘅呢就有 Shrek 2啦、史力加爾啦，同埋呢係 The Incredibles 超人特工隊呢兩出嘅卡通片。呢兩出戲都有20年以上，不過呢，佢嘅題材我覺得係幾啱大人睇嘅。喺 Shrek 2裏邊就講嗰隻綠色嘅食人怪阿 Shrek 同佢新婚嘅老婆 Fiona 都係綠色嘅食人怪嚟嘅。度完蜜月之後就要返外家去見外父外母啦。咁當中呢，就有一啲嘅唔開心嘅嘢啦，返外家。喺 The Incredibles 呢，就係講有一對係有超能力嘅夫婦啦，佢哋呢變成一個普通嘅家庭，有細路仔啦。咁佢哋點樣係將佢哋嘅分歧呢係盡量去妥協嘅。咁但係呢，呢兩出電影我都覺得，雖然嗰個題材係講夫婦啦，即係兩個人點樣去共融啦，但係呢都係啱細路仔睇嘅。首先我會講咗 Shrek 2史力加第二集嘅片種係電腦動畫、奇幻、喜劇同埋冒險片，上映年份係2004年，導演係 Andrew Adamson 安德魯亞當森，編劇呢都係佢嘅。故事就係改編自 William Steig 威廉史泰格嘅同名繪本 Shrek。配音嘅陣容呢，主要就有 Mike Myers 米高邁亞斯、Eddie Murphy 艾迪梅菲、Cameron Diaz 金美倫戴雅斯、Jennifer Saunders 珍妮費山德斯、Antonio Banderas 安東尼奧班特拉斯、Julie Andrews 朱利安德斯、John Cleese 約翰克里斯同埋 Rupert Everett 魯班特艾菲特。片長係93分鐘，故事時代呢就係虛構嘅童話時代，背景地點就係沼澤同埋阿 Fiona 公主嘅屋企啦，個王國叫做 Far Far Away 嘅，跨越時間就大約幾日至到1個星期之內。故事講咩嘅呢？就係講阿 Shrek 啦，同埋 Fiona 公主啦，佢哋度完蜜月啦，咁就要返去探 Fiona 公主嘅父母啦。點知因為背景同埋外貌嘅差異呢，引發連串文化嘅衝突同埋家庭嘅矛盾。呢一出戲呢，教我哋唔好盲目追求童話入面嘅完美標準，反而呢要接納自己同其他人嘅獨特嘅地方，證明愛情同埋友情呢都係可以跨越一切嘅偏見嘅。咁如果要用一個關鍵句去形容呢一出戲呢，我就會話卡通片唔一定係可愛㗎。咁點解我想推介呢一出卡通片俾大家呢？因為呢，第一嗰個卡士嘅陣容呢，好多都係一啲喜劇嘅演員嚟嘅。咁當然 Mike Myers 啦、阿 Shrek 嗰把聲啦，同埋 Eddie Murphy 啦、Donkey 嗰隻驢仔定係女仔，我成日搞錯，應該係咪驢仔呢把聲啦？另外Fiona 公主係 Cameron Diaz 啦，仲有 John Cleese 同埋Jennifer Saunders。跟住就 Antonio Banderas 啦，都係一啲嘅笑戲嘅能手嚟嘅。另外呢，就係個古仔嘅橋段嗰啲啦，雖然呢，就係一啲好陳腔濫調嘅一啲嘅橋段啦，你一定係估到佢會係點噶啦。但係佢演繹嘅方法啦，因為都係動畫啦，佢就會係好搞笑咁樣樣呢，
演繹俾你睇嘅，即係啲動作啊，或者係啲表情啊，都好搞笑嘅。咁頭先我都講啦，佢就會除咗阿 Shrek 之外呢，有其他嘅童話故事嘅一啲人物啦，嗰啲人呢係真係好好笑嘅，佢會攞咗佢嘅特點啦，去將佢放大好多倍咁樣去笑佢嘅。另外呢，就係佢會有啲反傳統童話嘅嘢啦，譬如呢，有一個仙女嘅，唔知叫咩咧，仙女契媽 Fairy Godmother， 我唔知點樣譯廣東話，即係一個仙女係幫個公主噶啦，應該係佢呢就係壞人嚟喎，少少劇透啦，壞人嚟喎，幾得意喎，就係 Jennifer Saunders 啦，係幫呢一個角色配音啦。另外就會介紹咗呢一隻好得意嘅，都唔係叫得意，好好笑嘅貓啦。佢就叫做 Puss in Boots 啦，即係着住長靴嘅貓啦。咁就即係好英嘅呢隻貓，唔知係咪真係英啊？大部分時間係英英地啦。咁同埋啦，呢個我自己好中意嘅角色薑餅人啦 ，Gingy 啊 ，Gingerbread Man 啦。佢就有一個好大嘅戲份啦，即係咩重飛啦咁樣。比起第一集呢，佢將嗰啲角色呢係做到更加嘅爐火純青嘅。嗰啲動畫呢，睇落去都唔會覺得舊啦，都過咗22年啦，仍然都係好好睇嘅。感覺就係好好笑啦，同埋睇完之後會係心情暢快啦。比起第一集，阿盧仔呢就會成熟咗好多啦，可能佢長大咗啦，個人真係懂事啦，我唔知係點樣啦。我就揀咗史力加嘅第二集嚟講啦。其實除咗第一集呢，當然係會有第三同埋第四集㗎。最後第四集呢，就喺2010年呢係做咗嘅。我做 research 嘅時候發現，原來呢出年嘅6月呢，就會有 Shrek 嘅第5集咯。咁會唔會係佢哋已經大個咗老咗呢？即係阿史力加可能人到中年啦，可能會有一啲嘅中年嘅危機咁樣都唔定嘅，唔知係咪啦？有咩特別呢？呢一出戲佢就好多一啲70年代到2000年 pop 嘅歌啦、流行曲啦。咁有幾隻呢，都係由嗰啲配音嘅人呢係唱嘅，譬如阿 Jennifer Saunders 啦，同埋阿 Eddie Murphy 同埋 Antonio Banderas 啦，都會有唱嘅。唱得呢，我聽得出啦，起碼就唔係咁 pro 嘅，即係你知道唔係原唱嘅人唱嘅。同邊一個去睇呢一出戲呢？就同你暗戀嘅人啦。因為呢，睇完呢出戲，你可能係會鼓起勇氣同佢表白嘅。最印象深刻嘅一幕呢，就係新嗰個薑餅人啦。評分啦，Rotten Tomatoes 影評人嘅番茄指標係89%，即係番茄夠新鮮。觀眾嘅爆谷指標呢係69%，唔知點解咁低啊。IMDB 10分為總分係7.4分，我自己嘅評分投入度8.5分，劇本8分，演出7.5分，三項平均係8分嘅。接住落嚟我就會講 The Incredibles 超人特工隊。呢出戲片種係電腦動畫、超級英雄、動作、喜劇同埋冒險嘅片嚟嘅。年份係2004年，導演係 Brad Bird 畢貝特，編劇都係佢嘅。主要配音嘅人呢，就有 Craig T. Nelson、奇格 T. 尼爾遜、Holly Hunter 荷利亨達、Samuel L. Jackson 梅森積遜、Jason Lee 積遜李、Sarah Vowell 莎拉福威爾同埋 Spencer Fox 史賓沙霍斯。片長係115分鐘，背景時代係60或者70年代，但係呢就有好多嘅未來啲嘅元素。背景地點係一個虛構嘅城市，叫做 Municiberg 美羅市，同埋一個神秘嘅孤島。跨越嘅時間就係大概15年。
古仔呢就係講被逼隱退嘅超能先生，佢哋一家過住平凡嘅生活，直至到呢有一宗神秘嘅任務，令佢哋全家都要總動員出擊。呢一出戲呢，除咗有刺激嘅冒險之外，亦都係深層探討中年危機、家庭核心價值，同埋喺平庸嘅社會裏邊點可以擁抱自己獨特嘅才能。如果要用一啲關鍵句去形容呢一出戲呢，我就會話成家人都有唔同嘅超能力，會幾有趣。點解我想推介呢一出戲俾大家呢？因為佢用卡通動畫呢一個媒體呢，我覺得佢係用得好好嘅。尤其佢係點樣去描繪一啲嘅超能力呢一方面呢，佢係用得好有呢一個創意嘅，幾好笑嘅。尤其呢，就係Mr. Incredible 個老婆啦，佢個名就係 Elastigirl，即係 Holly Hunter 配音嗰個角色啦。因為佢係一個真係能屈能伸嘅人啦，佢係好有創意地呢，好搞笑地啦，係用佢呢一個特異功能去幫佢屋企人嘅。佢哋嘅想像力係好豐富嘅。呢一出戲一開始係好吸引嘅，因為佢係解釋翻點解Mr. Incredible 同埋佢個老婆呢會係變咗一家好平庸嘅一個屋企啦，點樣會係冇再去用佢哋嘅超能力啦。呢一方面佢係做Mr. Incredible， 佢日常生活係好好笑嘅，有好多位都，我就覺得成出戲第一部分呢係比較好睇過第二部分，第二部分就係好多動作都好睇嘅，不過嗰啲笑料我覺得第一部分係會係比較細緻幾多嘅。呢一出戲我覺得呢，就比起史力加第二集呢，係會令你更加思考嘅。一路睇嘅時候你都會諗下，究竟如果社會係想你迎合翻佢平庸啦，唔好將自己有嘅能力去用啦。雖然呢個能力係可能幫到好多人，咁係咪應該咁樣去迎合翻呢？定係還是做你自己覺得啱嘅嘢呢？呢個係幾有思考性嘅。就比起 Shrek 啦，唔會係即係淨係睇，即係唔使點樣諗，覺得好笑咁樣樣。The Incredibles 係一路都有呢一個主題線喺度走緊嘅，但係呢，縱使如此咧，佢都係好笑嘅，有好多幾得意嘅、幾有創意嘅超能力咁樣樣啦，同埋佢都會係有啲幾搞鬼嘅一啲嘅角色，例如係幫呢啲有超能力嘅人設計佢哋嘅服裝嗰個時裝設計師啦。佢個樣呢就好似係將好多唔同嘅時裝設計師呢混埋一體嘅。除咗設計時裝之外呢，佢都係對於科技產品嗰啲係好熟啦。就好似占士邦裏邊有一個科學家呢，係做一啲好先進嘅武器俾占士邦嘅。同埋 Incredibles 屋企最細嗰個 BB 呢，係好 Q 嘅，佢嘅超能力呢，喺最尾就會係俾大家知道係咩嚟㗎啦。The Incredibles 呢一出戲呢，除咗我而家講呢出2004年第一出啦，佢都喺2018年呢，原來係有 The Incredibles 2，即係有第二集嘅。不過我就冇睇過啦。呢一出 The Incredibles 有乜嘢特別嘅地方呢？我就覺得佢係好有創意咁樣樣啦。就話個社會呢，係有一啲超能力嘅人喺裏邊嘅，係同其他普通人一齊共存嘅。咁呢個嘅諗法呢，其實就喺呢幾年喺Amazon 啦，有一個電視劇叫做 The Boys 啊，裏邊都係套用咗嘅。佢嗰個主題就唔係好同啦，唔係淨係講一家人，係講直情係一個好大嘅企業啦。佢哋係製造咗呢啲咁樣嘅有超能力嘅人，係好好睇嘅。我係睇晒咁多集嘅。佢係用一個好諷刺嘅一個嘅手法去拍嘅，係反英雄嘅一啲戲嚟嘅。其實最令我印象深刻嘅一幕啦，
The Incredibles 就係 Mr. Incredible 第一次揸車返屋企泊低咗架車嘅時候嗰一幕。同邊一個去睇呢一出戲呢？就係同你屋企人啦。評分啦 ，Rotten Tomatoes 影評嘅番茄指標係97%，即係番茄夠新鮮啦。觀眾嘅爆谷指標係75%嘅。IMDB 10分為總分係8分。我自己嘅評分投入度8.5分，劇本8分，演出係7分，三項平均係7.8分嘅。除咗頭先講嗰兩出戲啦，我都有其他睇過嘅卡通動畫片，係想同大家係推介下嘅。第一出呢，就係同史力加有關嘅啦，就係 Puss in Boots 啦， The Last Wish 無敵貓劍俠8+1條命。呢一個呢，就係2022年嘅故事，就係講貓劍俠玩到樂極忘形啦，點知發現自己9條命已經係用咗8條，得返最後一條命。為咗揾返失去嘅命啦，佢就無奈要同勁敵合作，展開一段緊張同埋刺激嘅旅程。呢一個就係貓劍俠喺 Shrek 2首次出現嗰個貓劍俠啦。佢出名嘅咧就係嗰一個樣啦，佢有一個樣係應該好多人都識嘅，第一次睇係爆笑嘅。呢一出戲都幾得意啦，佢都有一啲其他嘅童話故事嘅一啲人物係出現嘅。第二出係 Fantastic Mr. Fox 狐狸先生冇得頂，2009年嘅。呢一出就唔係卡通咁樣，佢係用 stop motion， 真係啦，整咗一啲模型公仔咁樣逐格逐格咁樣喐嗰啲公仔去拍出嚟嘅，咁就好難想像，即係要好有耐性先至會拍到呢個 stop motion。故事呢，就係講狐狸爸爸為咗滿足自己啦，佢決定去偷隔離3個農場嘅嘢食，點知激嬲咗啲農夫喎。啲農夫咧就展開連串嘅報復啦，而狐狸爸爸呢，就唯有帶埋佢嘅家人同埋其他動物嘅鄰居喺地底嗰度咧展開大逃亡嘅。第三出呢，就係 Wallace and Gromit A Vengeance Most Foul 超級無敵掌門狗復仇薄餅鴨。呢一出呢，就係叫做 Claymation 啦。咩叫 Claymation 呢？就頭先講 stop motion， 但係佢嗰啲模型呢，就係用泥膠整嘅，咁佢就搓完咁扁下啲泥膠啦，就慢慢逐格逐格咁樣拍，都係好艱辛嘅。呢出係啱啱舊年啦，2025年啦。故事就係講Wallace 咧發明嘅智能花園精靈突然失控，周圍去犯案，令到Wallace 無辜被警察懷疑。中心佢嗰隻狗呢，即係 Gromit 啦，佢就見到主人身陷險境啦，決定親自去展開調查，誓要呢抽絲剝繭咁樣去揾出幕後嘅黑手，拯救翻Wallace 嘅。呢一出呢，就喺2025年嘅 BAFTA 啦，就係攞咗最佳嘅動畫片嘅。第四出呢，就係叫做 Marcel the Shell with Shoes On， 穿着鞋子的貝殼馬賽爾。呢一個呢，就係混合啦，就係 stop motion 加埋 live action 嘅。我理解呢，就係 stop motion 咁樣拍嗰啲模型啦，但係都會有啲真實嘅鏡頭影一啲場景咁樣加埋一齊拍嘅，都係好辛苦嘅。我覺得拍得要向呢啲人致敬啦。係2021年嘅呢一出呢，就係講一位紀錄片嘅導演搬咗入度假屋啦，發現呢喺間屋裏邊住咗一隻得1寸高識講嘢着住鞋嘅小貝殼 Marcel 同埋佢婆婆。我唔記得咗個婆婆添，點樣去整個貝殼婆婆出嚟呢？唔知係咪留啲白色嘅鬚定係點呢？呢一個紀錄片嘅導演呢，就將呢兩個貝殼嘅日常生活拍成短片擺上網，
就令到佢哋爆紅嘅。呢一出我覺得係好 cute 啦，幾唔同一般嘅卡通片啊，或者呢啲嘅 stop motion 嘅戲嘅。最後一出呢，未睇嘅，未上映嘅，完全我想介紹，因為我都係好想睇嘅，就係叫做 Coyote and Acme 嘅呢一出戲啦。香港係叫做威利狼大戰阿卡米公司。呢一出戲呢，佢個國際嘅上映日期係8月尾，不過暫時我都睇唔到香港係有上映嘅日期，咁好希望佢喺香港都會上映啦。講 Wile E. Coyote 威利土狼，因為買親 Acme 公司去追小鳥必必 Roadrunner 嘅產品呢，都會俾呢啲嘅產品故障而整到佢受傷，所以呢，阿 Wiley 呢，佢就決定揾個律師去幫佢告 Acme 呢間公司啦。我睇過啲 trailer 啦，幾得意嘅。佢就係有真人啦，亦都係有卡通，即係一齊拍嘅。除咗 Wile E. Coyote 同埋 Roadrunner 之外呢，都會有其他嘅華納 Warner Brothers 嘅卡通嘅人物啦，譬如有翠兒啦、Tweety 啦，有Sylvester 啦，我唔係好記得佢個中文名嗰隻黑白嘅貓啦，幾得意嘅。其實我幾期待嘅，因為我覺得個主題係幾搞鬼嘅，同埋我細個係好中意睇小鳥必必，因為冇對白，淨係望住個銀幕就已經可以好好笑噶啦。Coyote 呢，的確係好慘嘅，每一次想追小鳥必必呢，都係會失敗得肢體受傷嘅。會做翻一個少少嘅總結啦。今日呢，我就講咗一啲大人都會覺得好睇嘅卡通啦。咁我覺得好睇嘅原因呢，可能係因為睇卡通就帶你去翻你細個時候睇卡通嘅一啲好開心嘅兒時回憶啦。但係同樣時間呢，佢嘅主題啊，都可能會係令到你係諗嘢嘅。我就好中意呢，頭先我講嗰出 Shrek 2裏邊呢，佢會將一啲喺社交上邊嘅禁忌嘅話題，例如係放屁啊呢啲啊，又或者係一啲好尷尬嘅話題啦，佢會係好坦蕩蕩咁樣做俾你睇嘅，你就會覺得係用呢一個動畫呢一個媒體啦，其實係可能更加係帶得出真人做嘅戲未必可以帶出嘅一啲事情出嚟嘅。當然啦，亦都係可以用呢一個媒體啦去做一啲好富想像力、好超現實嘅嘢都得嘅。咁所以我係幾中意呢一種都幾無拘無束嘅感覺嘅。我就講咗一啲大人會睇嘅電影嘅動畫啦，其實電視啦都會有一啲動畫啦，係講一啲大人會覺得好睇嘅題材嘅，譬如好似 The Simpsons 啦，原來呢，佢已經做咗800集，有37輯咁多噶啦。另外就係 South Park 啦，South Park 就係好多政治嘅搞笑嘅嘢啦，可以係好誇張嘅，唔係個個都啱口味嘅。唔知喺亞洲會唔會有一啲類似嘅大人都中意睇嘅動漫？如果大家諗到嘅，可以喺好戲成雙嘅 Facebook 或者 IG 同大家分享下。下一集我會講一個可以扮可愛慈祥師傅同埋失控廝殺警長嘅男演員。好啦，今日講到嚟呢度啦，多謝收聽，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